除咗我仲出嚟咧，應該都冇邊個人今日係會出船。不過天氣唔係想象中咁差。小編咧就今日喺度係咁已經兜個圈啦，四周圍睇下啦，咁都唔覺得有湧浪啊，或者好大浪，因為嗰風咧剛剛就走咗。下個禮拜嗰個風咧，我就唔敢自己出嚟咁樣揸法噶啦。微微細雨下嘅環境啦，嗱呢啲就好似蘇軾話齋，用把西湖比西子，淡妝濃總相宜就係呢啲啦。日頭有日頭靚，夜晚有夜晚嘅感覺。落雨天好多雲霞，亦都有好多雲霞嘅感覺。白沙灣呢啲船好少咁疏，一個風之後咧，大家都避咗去其他地方啦。我見到有啲細船咧都沉咗啲。